呢個 KC 你唔係叫計 KC 啊 ，KC 俾咗你嘅呢嚿嘢。OK， 咁and then 咧你就計條數啦。咁點樣計法咧？呢個 product，OK 2x 啊，呢個字咧寫得唔啱啊，2x 2次啊應該 square。OK， 點解啊？因為呢個數值係2嘅，咁所以 square 翻佢啦。咁啊除翻咧兩個 reactant 啊，一個1減 x 就喺呢一度啦，另一個0.5減 x 咧就喺呢一度啦。咁你咪照 solve 個 quadratic equation 咯，係咪？咁我唔知大家即係撳機有冇撳錯啦。咁我不厭其煩咧，又再即係做一次數學上面嘅嘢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即係點咧？呢嚿嘢咧，其實你將佢拉落嚟啦。我希望大家係識啦，即係左手邊咧就1.5乘10嘅負3啦，就會等於2x 括弧嘅2次啦，就 over 1減 x 啦，就乘以0.5減 x 咯。其實喺黑板都做過㗎啦。咁你下一個 step 做啲咩咧？拆括弧啦，呢邊照寫1.5乘10嘅負3啦。上面咧記住呢個2係要 square 埋嘅，有人就咁寫2x 2次，咁應該係4x 2次啦，就 over。咁下低就1乘0.5，即係0.5啦。OK， 跟住減 x 啦，跟住就減0.5x 啦，跟住就再加 x square 啦。咁啊，跟住都係搬呢個過嚟啦。OK， 咁所以即係下一步啦。0.5乘呢嚿嘢，即係佢一半啦，咁即係0.75乘10嘅負3。呢度咧負1.5x 嘅，再乘以呢嚿嘢啦，咁即係減2.25乘以10嘅負3，咁多個 x 啦。跟住就再加1.5乘10嘅負3嘅 x square 啦。咁啊，跟住咧就等於咧就4x 2次啦。咁跟住同類項歸邊啦。你將嗰啲嘢掉晒去右邊，又或者掉晒左邊啦。咁所以就出到一條 quadratic equation 啦。咁我都做埋啦嚇。咁啊，你將呢邊掉過嚟減啦。咁即係4減1.5乘10嘅負3。咁多個 x 2次，然之後就加2.25乘10嘅負3x， 再減0.75乘10嘅負3，等於0。咁撳機啦 ，formula 啦，咁你就可以 solve 到個 x 咧，原來就等於0.354啦。小心啲 value 有啲要 reject 啦。OK。咁佢問你個數係咩咧？喺 oxygen equilibrium 嘅時候究竟係幾多嘛？咁oxygen 嘅 equilibrium 就係0.5減 x 啊，塞翻個 x 入去咪計到0.146個 mol per dm cube 咯。咁樣計法，嚟去都係呢啲數，一係就揾個 KC，一係就揾 equilibrium concentration of 隻嘢究竟係幾多。好，咁跟住下低又再做啦，其實都係做同樣嘅嘢。OK。咁佢就話：喂，而家咧有少少改變啦。今次 nitrogen 咧就係1 mol 嘅 ，oxygen 就2 mol introduce 落去。咁其實個做法一樣啦。咁即係呢個咧開頭就變呢個變咗做0.5啦。呢個咧開頭咧就會變咗做1啦。咁啊，跟住你咪照塞啲數入去計咯。而佢呢邊兩個減 x 呢個就會多2x 啦。咁咧跟住又係塞入去啦。呢度又係個 square 啦，應該。咁你 solve 到同一條式啫嘛，咁個 x 係呢嚿嘢啦。不過唔同嘅地方係咩咧？今次一開頭咧個 oxygen 嘅 concentration 係1，而家計到 x 係呢嚿嘢，咁所以咧最尾 equilibrium 嘅時候，佢個 oxygen 嘅 molarity 就係呢一個啦。咁就因為睇錯條題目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改啲數字先。equilibrium 唔變嘅，即係1.5就乘以10嘅負3就會等於2x 嘅2次 over 1減 x 就再乘以2減 x。咁你而家就 solve 呢一個 equation 啦。因為個 volume 係1啊，
咁你開頭 introduce 一 mol 嘅 nitrogen， 咁咪1除1，咁所以個開頭嘅nitrogen 嘅 concentration 咪1咯。跟住 oxygen 就2啦，因為 introduce 2 mol 係1 dm cube 啦。咁人哋1減 x 同埋2減 x 啦。咁就照拆啦。上面都係4x 2次啦，小心啲啦。下低就會係2減3x 啦，加 x 2次啦。咁啊，跟住就再執一執啲位啦，就會係3乘10嘅負3啦，就減4.5乘10嘅負3x 啦，就加1.5乘10嘅負3嘅 x 2次啦，就等於4x 2次啦。咁所以就即係4減1.5乘10嘅負3 x 2次，加4.5乘10嘅負3 x， 減3乘10嘅負3啦，等於0啦。可唔可以幫我 solve 個 x 啊？咁第三條就都係嗰樣嘢啦。第一首先寫個 expression 啦。咁又係啦，啲人鬧 EQM 啊。咁啊，跟住就又係寫個 equilibrium 喺度啦。咁個 case 係點計咧？嗱，呢度好多人錯喎。其實 case expression 咧，呢嚿嘢嘅 molarity 嘅1/2次方，因為呢度1/2嚟嘅，再除翻呢個 EQM 啦。好，呢個同佢上面嘅關係咩咧？其實係佢嘅 reciprocal 嘅 square root 啊。你諗下係咪？你將呢嚿嘢1 over 咗佢，咁呢兩嚿嘢咪調轉咯，係咪？調轉位擺之後咧，你再 square root 佢呢個1/2，呢個2嘅 square root 即係1次方啦。呢個嘢就會係 square root 次square root 啦。咁所以咪1 over KC 嘅 square root 咯。所以第一個 case 俾咗你嘅，咁你1 over 咗佢嘅 square root， 咁咪可以計到係呢嚿數咯。咁個 unit 有少少怪嘅，財子我可能改錯咗你，咁咧就係嗰個單位就應該係咁樣嘅。如果我改錯，你話翻俾我知啊。喂，呢個反應係咩嚟嘅咧？係 exo 定 endo 咧？今次送分啦，你答到 exo 冇 explain 我都俾分啦。點解啊？因為你增加咗個 temperature 咧，會增加 amount of NO2 啊，咁所以佢就會 shift to 個reactant side 啦。OK， 咁我想 show 埋俾你睇點解喎。我喺個黑板度。